咁咧，我哋先用 cut 鉗咧開咗個電線皮先啦。咁見到啲電線，咁咧我哋喺個電線上面咧加少松香。咁咧先為條電線上石。咁咧其實咧石線本身已經有松香噶啦，但係咧可能就唔係咁夠。咁咧我哋就喺條電線上面加啲啦。咁咧一支預熱咗嘅辣雞啦。咁點樣知道個辣雞夠唔夠熱咧？點少松香有煙，而辣落去啲石係即刻溶得到嘅咧，咁就即係代表支辣雞已經夠熱去烘嘅啦。咁我哋喺個辣雞上面上咗石啦。咁咧你見到咧條線咧只係有一半部分係上咗石嘅啫。咁我哋喺冇上石嗰邊咧再加啲松香。咁咧你而家可能見到支辣雞咧黑咗一笪，咁啊代表支辣雞唔乾淨啦。咁就用頭先濕咗水嘅海綿咧去清潔翻佢。好，而家見咧條電線咧已經表面已經上咗石噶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為個 T 插上石。咁咧大家見呢個 T 插咧係一個新嘅 T 插。咁咧，如果舊嘅 T 插咧，有機會咧個表面就氧化咗，即係佢唔會令面嘅。咁我哋就用嚿擦膠將面頭瓦色嘅部分咧就擦下佢。咁咧同樣地咧喺呢個焊接表面咧加啲松香。同樣地，我哋喺辣雞上面先上石，再辣落個 T 插度。有啲辣雞係夠熱嘅咧，一辣上去一陣咧，個 T 插就會上咗石噶啦，就會上咗石噶啦。咁可以俾大家睇清楚啲。咁有焊線之前咧，記住套翻個熱縮膠。咁就喺兩邊咧加啲松香。再上少少石喺辣雞度。
咁就已經將個 T 插焊好啦。再套翻熱縮膠，可以用火機啦，或者辣雞個身呢，去縮翻個熱縮膠。咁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